Hello，大家好，又係我阿 Sa。今日做啲咩呢？就係我想介紹一個免費嘅咖啡班俾大家嘅。咁就喺 Rogan Coffee 嗰度上嘅。咁我之前咧去 Rogan Coffee 又見到有人喺度學咖啡啦。咁我就問下佢哋你哋其實係經咩途徑會喺度上堂啊？咁樣佢就話咧係跟咗一個機構嚟呢度上堂嘅，就係免費嘅課程嚟嘅。咁我後尾就自己喺嗰個機構度報咗一個班啦。咁佢有啲咩要 qualification 咧？咁其中一樣嘢，第一件事咧就係你要係英國呢個地區嘅 resident，即係譬如你要住滿半年嘅。咁第二個要求就係18歲以上啦。咁第三個要求係咩咧？就係你要係 unemployment 嘅，即係你 unemployed 嘅，即係你未有工作或者你失業嘅。咁我就去咗上嗰個班啦。咁嗰個班都幾好嘅，導師咧會介紹下點樣操作咖啡機啦，或者啲豆點樣嚟啦，教你點樣品評咖啡啦。試下用 efficiency 呢個方法去沖咖啡啦，即係磨豆同埋做啡一齊啦，或者係壓粉幾時壓粉幾時打奶，即係佢哋會教你點樣 efficiency 啲去沖煮一個咖啡出嚟嘅。咁之後咧，我哋就會係一個 cupping 嘅課程嘅話，佢就教你哋點樣去品嚐一個精品咖啡或者係普通咖啡有咩分別啦。仲有咧，佢哋咧會介紹下平時我哋用咩杯去沖 flat white 啦、latte 啦、cappuccino 啦，或者一杯 espresso 嘅。咁佢會講晒呢啲課程都會介紹好詳細，而佢亦都有個 lunch time 嘅，個 lunch time 就有免費午餐俾大家食嘅。可能係一啲 wrap 啊、sandwich 咁樣啦。咁我覺得呢個班幾好嘅就係佢會俾一個唔識咖啡嘅人咧都有一個基礎嘅認識啦。咁可能佢其實唔止一個班嘅，佢之後會有其他班去開，就係有internship 嘅班嚟嘅，即係佢會有個實習嘅時間俾你，或者係因為佢都係要求你住夠半年啊，冇嘢做啊，同埋你要18歲以上啦。咁我後尾係冇報到呢個班，即係佢有 send email 嚟 invite 我去有個班，但係我嗰陣時已經開始做咖啡店啦，所以就冇去做上呢個班。咁我問啲朋友，佢哋都話啊，我本身都有嘢做，都冇去上呢個班咯喎。咁但係我都好覺得應該推薦俾大家嘅。如果大家喺英國暫時未有嘢做，又想去學咖啡嘅技能咧，呢個班咧係好好嘅，即係佢會有幾個禮拜俾你上完之後，你會喺嗰間咖啡店度實習嘅。雖然我冇上到後尾，但係我會覺得都 OK 喎，因為佢又唔使你俾錢嘅，即係類似一啲係失業嘅技能訓練咁啦，即係好似以前香港嗰啲咩 ERB 嗰啲咁嘅培訓，即係在職培訓啊，或者係其他教你點樣去有個基本嘅咖啡技能啦。我自己覺得如果冇嘢做都可以試下去嘗試了解呢個咖啡行業啦。當然佢嗰啲導師都係教得幾好，同埋佢哋即係你見到佢係好犀利嘅，就係佢哋去品評啊，或者係即係佢係有個技巧去教你啦。我覺得佢哋都教得幾好嘅。咁佢就喺如果你住 Bristol 嘅話，我就建議你去 Rogan Coffee 度了解一下。咁佢本身嗰個機構咧，即係譬如可能唔同地區有唔同機構去辦嘅。咁本身我就去跟個 Well Grounded 嘅機構去做一個1日嘅免費訓練啦。咁都支持大家，如果想認識下咖啡或者係本身對咖啡冇乜了解，都可以去試下去上堂嘅。佢都好詳細講啲咖啡歷史啊，或者係點樣去發現嘅咖啡啊，點樣去處理方法啊，roaster 啊，點樣去做啦。咁我覺得咧，我自己咧本身因為去咗喺香港已經學咗咖啡嘅基本知識啦，去到嗰度咧，佢有更加深入去講解咖啡裡面嘅嘢。當然我喺香港可能淨係教你點樣沖7杯嘢飲咁啦，即係嗰個City and Guilds 嗰個課程啊，即係佢係英國嗰個協會辦嘅課程。
當然我會覺得呢個課程就係教你點樣去喺16分鐘裏面沖7杯嘢飲啊，但其實咧我就係用咗11分鐘當時。喺香港學呢樣嘢嚟到英國有冇用咧？我覺得呢個比起 SCA 咧，我就覺得要去 SCA 嗰度讀好啲嘅，即係歐洲咖啡協會嘅認證嘅課程咧，會比你係 City and Guilds 咧更加有用嘅。喺英國嚟講，即係我唔係話嗰個 City and Guilds 嗰個冇用，只不過係你如果你想真正學咖啡咧，我都建議你去 SCA 嘅課程。咁 SCA 嘅課程咧喺唔同咖啡店都有辦嘅。咁我自己中意 Rogan Coffee 啊嘛，喺 Bistro，咁我又中意飲佢啲啡，同埋佢有多種類俾我揀，可以試下唔同國家嘅咖啡，所以我自己咧都想喺 Rogan Coffee 度報嘅。咁我喺香港咧幾年前如果要報Foundation of 佢個 SCA 個課程 Barista Skills 嗰個課程咧，咁其實已經要幾千蚊㗎，我記得。咁呢度只不過係3000蚊，即係300磅就可以讀到呢個 SCA 嘅 Foundation 嘅課程。咁比起我學 City and Guilds，我當年可能係10年前啊，City and Guilds 15年嗰時咧，其實嗰時已經需要差唔多5000蚊啊，5000幾蚊，4000幾5000蚊左右啦，先可以拎到 City and Guilds 嗰個本身嗰個認證。所以我自己認為咧，如果你嚟到英國又想試下唔同咖啡，或者係你想認識下咖啡咧，讀 SCA 嘅基本課程咧係抵過喺香港讀嘅。即係你如果香港讀 SCA 可能仲貴過嚟英國讀 SCA。當然係歐洲咖啡協會咁，英國而家雖然就脫咗歐，但係佢仲係歐洲咖啡協會嘅成員嚟嘅。應該我諗啦嚇，我唔知係我冇深究佢係咪英國已經脫離咗定係唔係啦。咁歐洲咖啡協會嘅認證咧，我係覺得係值得讀嘅。又唔係話 City and Guilds 冇用，不過你如果想初步了解下 City and Guilds 都係有用嘅。而你想讀中級咧，如果你想讀 City and Guilds 之後就直接讀 SCA 嘅中級咧，香港都係有課程嘅。嗰陣時我就喺我 Miss 嗰度讀啦，就有 Miss 就係 City Pro 啊。咁佢係喺九龍灣嘅，我嗰時就跟佢讀嘅。咁後尾咧，我自己咧就報咗幾次佢哋嗰啲拉花班，每次都有進步嘅。但係我發覺我而家嚟咗英國咧，睇多咗 YouTube 咧都有進步嘅。同埋有時啲group 友咧會介紹下，你睇邊段片會可能學得多啲，你個手勢或者點樣做會做得更加好啦。咁我就不斷去 research 下，睇下人哋點樣拉啦，或者係佢哋點樣融合啊，點樣做會令到佢個咖啡比較乾滑啲表面啊。用啲咩咖啡豆啊，咁樣去研究下啦。咁當然我而家做都係算連鎖店啦，係咪啊？即係大型超市 Marks and Spencer 咁樣。咁對於其他咖啡師嚟講咧，我哋都唔使點樣拉花，點樣去融合啊，都係部機沖出嚟啊咁樣咯。我自己就唔係太話要求去細咖啡店做，但係我自己都有啲趨向性，都覺得自己應該可能學多啲嘢先咯。即係學完之後點樣？因為我覺得做一間咖啡店，如果自己一個人又好辛苦嘅。咁我自己就想去學習下點樣去營運一間咖啡店。咁我又可能睇下佢哋啲 documentation 點樣做啊。我覺得都有幫助嘅，因為佢哋真係即係佢哋寫得好詳細，呢啲 integrate 喺裏面啊，所有 product 嘅步驟啊，佢哋都做得好詳細。即係佢會寫晒成個步驟，你幾時加咩，幾時加咩，幾時做啲咩。即係我會幾 appreciate 佢哋個管理層係會做呢啲 documentation 做得好好咯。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不妨去上去呢個網址就睇下免費嘅咖啡班嘞喎。即係如果你係住 Bristol 或者倫敦咧，你可以試下 send message 俾佢，睇下佢會唔會再開班嘅。之前我就成日都問佢會唔會開班，係因為我覺得當時係未揾到嘢做，所以咧就 fulfill 佢嘅要求，即係住夠半年啦。
過18歲啦，同埋冇嘢做嘅。咁我而家因為佢後尾開班嘅時候 send 俾我嘅時候已經有嘢做啦嘛，即係已經揾到咖啡店請我，咁就最拉尾就冇去到上嗰個班。但係都覺得係好好嘅，都可以介紹俾大家去試下上咯。如果你真係想認識咖啡，而自己又冇基本知識或者係冇試過實習，佢好就好在佢真係俾個咖啡店你實習。雖然我唔知佢計嗰啲人工係點樣啦，但係佢就會俾個 placement 你，即係類似 internship 咁樣嘅嘢俾你去做一個試工咁樣咯。即係會，即係譬如你 set 翻4個禮拜學。第4個禮拜可能就係試工咁樣咯，我覺得佢哋做得幾好嘅，即係呢個機構做得幾好嘅，同埋我都幾覺得佢哋都 professional 嘅，都算係。我自己啦，我自己又應該將會報佢哋嘅 SCA 嘅課程㗎啦，即係唔係報嗰個機構嘅課程，係直接報 Rogan Coffee 嘅 SCA 嘅課程。即係唔係大家都覺得哦邊間係好啲，邊間唔好啲，但係 SCA 就係有個標準嘅 standard of 佢個咖啡嘅即係了解或者其他方法啦。而我讀嗰個 City and Guilds 咧，其實係用中文講噶嘛，佢考試都係用中文。咁我覺得如果你想喺英國或者喺英國英文嘅情況之下去serve 人咧，攞啲 documentation of 英文去點樣去解釋俾個客聽啊，或者係你點 serve 佢啊，點樣去講啲豆係點樣嗰啲形容啲favorite 啊或者其他嘢咧，我真係建議大家去喺英國嗰度報啦。即係唔係話香港報嘅 course 冇用，而係佢真係講廣東話㗎嘛，係咪？即係我覺得如果你要歐洲咖啡協會嗰啲嘅 course 咧就比較有用啲咯，同埋有時我都上網 search 下每個咖啡嘅沖法，同埋用英文點樣講啊，點樣解釋俾個客聽。我哋而家用個 limited edition 其實係咩豆啊，會有啲咩 favourite 啊，大概你會飲到啲咩味啊？譬如你話flat white 同埋Magic Coffee 有咩分別啊？即係我哋而家有個叫 Magic Coffee 嘅，其實就係類似 Flat White 不過細杯啲，嗰個奶同埋個 Espresso 嘅比例咧，奶會少啲啦，即係唔係奶會少啲，即係奶量會少過 Flat White 咁樣嘅，就係 Espresso 底再沖一個杯咁樣咯。咁我自己咧就幾建議大家去，如果真係冇嘢做，而又想了解下咖啡咧，而又住夠呢個地區半年咧，咁不妨去 search 下呢個 Well Grounded 嘅機構啦。咁因為佢除咗有咖啡師培訓咧，佢有教你點樣做 business 嘅。即係如果你去報佢嘅班，當然我唔知係要錢定係唔使錢嘅。即係佢嗰時我睇嗰個人咧，佢就係想做 business，所以就上呢個班。咁我都覺得值得去了解下呢個課程嘅。咁如果你係住 Bristol 或者住 London，咁我都覺得大家如果真係想學咖啡，都可以建議你哋報Well Grounded 嗰個機構嘅課程嘅。咁如果我之後咧，我應該就會報 Rogan Coffee， 即係 Bristol 其中一間咖啡店嘅。其實佢有好大個咖啡炒豆嘅工場咁樣嘅。即係當然我有啲朋友就唔中意，但係我自己就幾中意 Rogan Coffee 嘅咖啡嘅。佢哋話炒得太深，我覺得。但係我覺得佢啲 flavour 做得幾好啊，因為我上次試嗰個 limited edition 咧，佢就真係炒得好好，好香提子汽水味，好香呢個person food 嘅味啊，好犀利啊！我覺得佢哋炒得好好啊。咁我講到呢度啦，我唔係 sell 佢哋啲 course 嘅，因為我冇話有啲咩回佣定乜嘢，唔係啊，即係佢俾個免費嘅機會大家認識咖啡，我覺得係一個好嘅事嚟嘅。即係如果大家真係好想去開一間咖啡店咧，或者有個夢想，原來將來我都想開咖啡店咧，
我就建議大家好似我咁樣就學多啲嘢先啦，因為我自己原來去唔同咖啡店做咧都可以學到唔同嘢嘅。即係第一次去咖啡店做嘢咧，當年咧就係喺香港嘅一間有60個位嘅咖啡店度做嘢。咁即係你係咪炒場咧？我又唔知叫係咪叫炒場咯，都算係炒場啦，因為佢60個位係2輪咯，即係 lunch time 啊，佢有時係2輪咁樣，我覺得哇好鬼攰喎，做咁耐。但後尾去到生細鋪咧，其實我覺得係好攰嘅，因為得我條友喺度沖，所以咧我而家就覺得我覺得攰嘅時候我可以轉位啊嘛。如果我喺supermarket 嘅咖啡店咁，我會覺得就舒服啲嘅人，即係唔使死實實淨係做一個位沖咖啡，或者係淨係去整嘢食啊派餐咁樣。即係我自己就覺得幾開心嘅，因為做到呢個咖啡店。可能下次再講下點樣揾工，或者係我喺揾電腦工同咖啡工之間點樣平衡啊，或者係講下咖啡嘅唔同豆啊，有啲咩特徵咁樣啦。我盡量想呢個 channel 都係講多啲咖啡嘅，或者係我去試咖啡店嘅嘢嘅。當然會講旅遊啦，或者係我去邊度玩啦。即係嚟咗英國，大家會覺得會唔會好悶啊？成日喺屋企啊，或者係你做嘢嘅時候會唔會即係同啲同事唔夾啊？都唔會喎。我覺得啲同事都幾 nice，比我想象中 nice 好多。即係你會覺得英國人會唔會唔同你嗰個做嘢嗰個即係節奏啊？即係佢哋可能慢啲咯。咁你見到佢，你自己問陣都冇用㗎，係咪？你咪幫佢做快啲咯，係咪？即係我自己又認為，喺嗰個 course 嗰度，我係學咗啲嘢嘅都，我覺得自己學到啲嘢。如果俾我評分呢個 course，我都覺得係，如果5分滿分，我都俾4.5分佢嘅，因為真係幾好，佢教得幾好。點解唔係 full mark 咧？就有待改善嘅，有啲嘢都，即係有啲咩可以改善咧？如果佢係長啲時間就會開心啲咯，即係如果譬如你返1-2日咁樣開心啲啦。咁如果而家我再報個 SCA 嘅課程，我覺得我自己應該就要符合佢考試個 standard 啦，即係了解佢啲佢個 document 點樣去 explain 佢個本身個 fulfill 佢 SCA foundation 或者中級啦，或者 profession 嘅要求咯。我自己就想自己去有個 achievement 去 of 去本身 SCA 嗰個即係點樣可以專業啲做咖啡咁樣咯。係啦，見大家拍咗咁耐喺度做乜嘢咧？嚟睇下呢隻，呢隻係我新買嘅 Jellycat 啊，真係好搞笑喎！佢係一個 milkshake 嚟嘅，幾靚。咁第二件事就係呢件，噔，我話佢係似 P 站啊，即係阿大島優子嗰隻 P，嗰隻 P 站。佢係睡衣套嚟㗎，其實佢係睡衣套，但係佢係有花紋㗎，就係耳仔咁樣嘅睡衣套嚟嘅。你都知啦，我好迷 Jellycat 同埋 Labubu 嗰啲 friend 啦嚇，買咗好多，拆箱都拆唔切啊！真係幾得意。咁唔講耐啲無聊嘢啦，如果中意我 channel 可以 subscribe 俾 like 或者 share 俾朋友啦。下次再見啦，拜拜。